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返到嚟 FanPack 八字分享。今日咧，我哋嚟講下倪匡先生嘅八字。咁其實咧，倪匡先生嘅八字咧，就好多老師咧都講過噶啦。我自己咧之前咧亦都係有去睇過佢嘅八字啦。咁實際上咧，佢個八字的確係好特別啦。盲派嘅八字理論咧都可以咧係應用到入去嘅。咁我諗咧，其實大家對於八字命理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會知道有盲派八字呢樣嘢啦。但係咧就係究竟佢係點樣運作嘅咧？其實好多咧都係唔知嘅。咁我咧就係最近都開始去接觸少少嘅知識啦，咁都想同大家分享，而且睇到咧係似乎係有一個好準確嘅應驗喺度噶。咁佢乙亥年啦，辛字月，丙午日，甲午時。咁呢個咧其實好多人都會知道噶啦，呢個八字係。咁呢個時辰咧應該都係相當之真確啦。咁好明顯咧，呢個係一個身極旺嘅八字，丙火日主，非常之猛烈嘅。有兩個陽刃啦，有一個六星，仲係坐喺一個月支度啦。咁天干咧，仲要係咧甲乙木丙丁刃咧係齊透嘅，成個八字咧就係身好旺，自害相沖。呢個煞星咧受沖，其實咧就呢個煞星係弱啦，財星係合住個丙火日主嘅，咁亦都係弱嘅，只係有一點根氣喺自火度啦。喺一個窮通寶鑑裏面咧去睇嘅時候咧，就話咧呢個丙申至月咧就要用壬水、癸水同埋庚金，但係咧似乎就係唔係適用到去倪匡先生嘅八字啊。咁其實倪匡先生嘅八字咧就係一個經典嘅木火通明嘅格局啦。咁木火通明咧就首先就係要日干就係呢個甲乙木啦，或者係呢個丙丁火。咁同埋咧佢其他嘅四柱干支咧都係以木火咧為一個主導嘅氣勢，而且咧係木火強旺嘅。咁樣木火咧互相化生嘅時候咧，能夠達到均衡啦，而當中咧係冇一啲金水土嘅破格，咁就會成為呢個木火通明嘅結構。咁我哋再睇翻佢嘅原局咧。佢其實咧都係咧巳午半會火方啦，咁佢嗰個火嘅氣勢咧就已經好強旺，而且咧係有木去相生，咁就係達到呢個木火通明。但係咧佢呢個年支嘅亥水咧就好彩咧就係隔得遠啦，同埋係都有強火去衝，咁就變咗反而係要制翻呢一個煞星。而天干咧呢個辛金咧就好彩咧就係同佢相合，咁相合唔化。咁變咗咧，呢一點金水咧，都係冇壞到佢嗰個木火旺嘅氣勢。咁而通常咧，木火通明嘅命主咧，佢個人咧就係非常之聰明啦，極有口才同埋創造力，而且咧精通藝術啦，文采出眾嘅。咁呢個咧完全就係喺倪匡先生嗰個人生際遇咧，同埋佢個特質度咧就反映到出嚟啦。咁我哋再睇翻佢嘅行運咧，你就會明白咧，其實行運咧都係符合翻佢嗰個木火通明嘅格局啦。咁佢就係行入呢一個寅卯大運嘅時候咧，就開始發跡啦。天干咧有丙丁火透干嗰40年大運咧，基本上都係風生水起嘅。咁但係咧，去到呢一個金水嘅大運咧，即係入到去呢個13年開始嘅癸酉咧，就係叫做有一個破格嘅出現啦。咁就開始個健康啊都一路差落去。兩點木咧就令到呢一個火咧係燒得更加旺啦，更加猛烈。而呢個本身咧就係一個火嘅特性，火尤其係丙火咧係應該要燒得旺、燒得光猛咧，先至係符合咗佢嘅特性。個火旺嘅日主咧，佢根本個才華咧就係自己渾然天成嘅，係會好容易咧得到一啲與生俱來嘅天賦啦。即係好似梁朝偉咁樣，佢嗰個演藝嘅天賦咧又係與生俱來，亦都係一個丙火日主咧，而且係火旺。咁當然啦，佢個八字係另一個結構。而我哋咧喺八字裏面咧，一個滴天髓裏面講咧，重土成磁，即係話咧呢個丙火咧，去遇到呢個食傷多嘅時候咧。佢就成磁，即係就變咗係人磁咗啦。其實咧呢度已經係暗示咗咧，丙火遇到食傷多嘅時候咧，佢係會失去咗丙火本身剛猛烈嘅天性，反而唔係一件好事嚟嘅。我哋可以嚟睇下呢一個倪匡先生嘅行運啦。咁之前都講過啦，庚辰大運冇乜嘢發展嘅。比較貧窮嘅家庭啦，大家睇啦，佢呢一個
年月支咧自害相沖。通常一啲年月支相沖嘅八字咧，通常家境咧就唔會好得去邊啦，而且咧係會有一個少少離家嘅一個狀況。咁呢個咧亦都係反映喺佢嘅人生裏面啦。因為佢喺呢一個第二柱大運咧，就已經係落到嚟香港係自己一個落到嚟嘅己卯大運嘅。咁呢個亥卯咧有半合木局啦，即係咧坐旺咗佢火勢，而且咧呢個卯木咧印星亦都係帶呢個沐浴桃花。咁所以如果佢咧係從事一個文字工作咧，遇上得到咧，佢嗰個作品咧係會受歡迎嘅。咁但係我哋會睇翻佢呢個55年咧，佢係因為得罪咗上司之後咧，先至係逼於要逃亡嘅。而嗰一年咧就係亥卯未合成咗木局，呢一個原局咧亥水同呢個流年同埋大運咧係亥卯未合成木局，咁然之後咧月木再透干，咁啊印星非常之旺啦，旺嘅咧就克呢個傷官，咁呢個傷官咧就受害啦。咁佢亦都係因為咧呢一個講嘢啦、得罪人啦、是非啦，而係出咗事嘅。咁佢咧就要逃亡，咁所以咧佢1956年嘅時候咧，其實都輾轉咁樣咧，係經過1年嘅時間咧，就逃咗落嚟香港啦。咁啊，丙申流年，辛金係日主嘅驛馬星啦，佢本身咧呢一個自火六星咧，亦都係帶呢個驛馬嘅。咁啊，可以話係六馬同宮啦。流年驛馬再相合嘅時候咧，佢就有動象啦。再睇翻咧，佢亦都係喺呢個1992年嘅壬申咧，又係一個流年驛馬同呢一個月支驛馬相合嘅時候咧，佢就係移民咗去美國嘅。咁但係當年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要走落嚟香港啦，咁亦都唔係個個都成功嘅。咁但係點解佢會成功咧？咁我覺得咧，其實因為佢個原局本身係火好重。所以佢咧本身係同南方係有緣啊，就比較更多嘅機會咧係成功能夠落得嚟香港啦。咁事實上咧，佢亦都係行入呢一個木方嘅大運啦，亦都係行緊呢一啲木火嘅流年，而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利於佢嘅一啲五行嚟嘅。咁所以咧佢就能夠係逃走成功啦，就去到佢嘅戊寅大運啦。咁呢個60年代初咧，其實佢已經係喺自己嘅事業上咧打穩咗陣腳，寅木。係呢個丙火日主嘅長身，木火通明嘅一個結構咧，佢就唔怕火旺嘅，其實最怕咧就係火唔旺嘅添。咁所以咧，呢個日主丙火得長生於寅木咧，就啱晒佢啦。寅午亦都係半回火局，點解會能夠更加成功咧？因為呢個寅亥亦都係相合，其實等於咧呢個殺星咧係受到羈絆。其實呢一個殺星咧唔係佢所要嘅嘢，而係能夠咧要係克制到呢個殺星咧。佢先至係得到呢個財富同埋呢個事業嘅名聲啊！佢去63年咧，即係入運嘅第一年咧，個衛斯理咧就正式誕生啦。癸卯流年嚟嘅，咁又係一個印星啦，帶呢個沐浴桃花啦，咁所以咧佢嘅文章有價，而且咧呢個天干咧戊癸相合，咁啊相合好大機會都化火啦。咁然之後咧寅卯半回木方，成個流年咧木火通明，文章咧就能夠係一紙風行啦。70、80年代咧，可以話係咧倪匡先生年代嚟嘅，佢亦都係喺呢兩個年代裏面咧就揾到佢嘅最大嘅財富啦。73年嘅丁丑，講少少一個盲派嘅其中一個理論啦，咁我覺得都相當之有用，同埋係都幾準成嘅。天干咧，倪匡先生咧係有一個丙申相合，咁我哋會知道啦，其實通常咧，如果你係譬如男命嗰個正財星同你相合嘅時候咧，呢一個財咧係命中注定嘅，老婆咧相識咗之後咧就好快結婚啦，而且咧係一路都係維持住個婚姻，咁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命中注定嘅妻子嚟嘅，咁當然亦都可以講係一個命中注定嘅財富咧，根本咧係等佢嚟揾嘅啫。倪匡先生咧，其實喺57年咧一個丁酉嘅流年，喺呢個盲派嘅理論裏面咧，逢係有呢一個日主合財嘅情況咧，即係喺天干相合，然後咧你係要有呢個劫財去克財，先至能夠得到呢個財富嘅。喺倪匡先生條命咧就係應咗出嚟啦，因為佢落到嚟香港啦，咁佢57年咧就已經係識咗佢嗰個老婆，呢個咧就係一個劫財克財嘅流年，唔單止流年嘅干支係有呢個象啦，而且咧呢個丁火透干啊嘛，
咁啊克咗呢一個財星，咁佢就嗰年咧就認識到佢呢個命中注定嘅妻子啦。咁亦都喺59年咧就結婚。咁啊亥水沖呢一個月支啦，咁亦都係代表一個家庭狀態嘅改變啦。咁同埋咧就係亥午都係暗合嘅，咁所以咧就係有呢個結婚嘅象。但係咧佢嗰個姻緣嗰個注定咧就係喺57年嘅時候咧，呢個丁火劫財克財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發生咗啦。咁我哋再睇翻佢呢一個70年代嘅丁丑大運啦，好多方面咧去發展啦，編劇啊、寫作啊。咁啊，樣樣都做嘅，總之同文字有關咧，幾乎都係佢可以賺錢嘅來源。咁佢就開始揾到好多錢。咁就係咧，丙申相合嘅時候咧，有丁火劫財去克財咧，咁佢就係喺呢個年代咧，呢一個大運裏面咧，開始去揾錢啦。咁而且更加係應驗就係咧，咁佢喺73年嘅香港股災裏面咧，都係蝕大錢嘅倪匡，咁啊令到佢咧之後對於個投資都係非常之懼怕啦。咁呢一年咧係丁丑，咁啊癸水沖丁火，都睇到呢個劫財失去咗作用啦，因為癸沖丁，咁就反而係一個蝕錢嘅象徵。咁人哋咧係官星克制劫財而得財啊，但佢反而咧係呢個官星咧克咗個劫財之後咧，佢仲反而係蝕大錢嘅。喺一年度83年開始嘅丙子大運啦，咁其實呢個大運咧就當然係個名聲更響啦，就比之前咧就揾得更加多錢啦。咁佢喺80年代咧，亦都係創造咗呢個元振合系列咧，亦都係相當之受歡迎嘅。官星帶桃花就連沖佢呢一個日支同埋呢一個時支啦。咁我哋已經可以預想到咧，佢喺呢一個大運裏面咧，會有相當之極大嘅變化啦。無論喺佢嘅人生上啦，同埋佢嘅事業上，倪匡先生就喺呢一個大運裏面去移民啦。咁呢個當然係一個人生上嘅大轉變啦。而且咧，佢更加係咧由呢一個幕後啊，走到去一個幕前。佢喺呢個89年咧，就係同呢個蔡瀾同埋黃霑啦，就夾埋咧就做一個節目，就叫做《今夜不設防》。咁呢個咧係喺香港嘅電視史上咧一個非常之成功嘅一個訪談節目嚟㗎。倪匡先生咧就妙語連珠啦。咁我哋今日咧對佢當時講嘅嘢咧都係非常之深刻啦。其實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倪匡先生可以話係3個人裏面咧最有智慧嘅嗰一個嚟嘅，都係咧喺一個字午未嘅火荒流年裏面咧做呢一個今夜不設防。咁啊日主旺嘅時候咧，佢嘅才華咧就能夠完全發揮到出嚟，所以咧就係能夠做一個咁出色嘅節目啦。咁我哋學八字嘅人咧都會有一個疑問嘅，就係幾時係水火激盪啦，幾時係水火既濟咧？咁我哋喺倪匡先生八字咧又可以睇到一個脈絡出嚟啦。呢個大運咧就似乎係一個水火既濟之宮啦。其實咧就好睇下咧水火之間嘅強弱程度啦，同埋睇下日主咧係起水定係起火。咁就好似佢呢個大運咁樣啦，日主本身係火旺嘅，咁佢咧有少少水咧撞埋佢嘅時候咧，就反而令到呢個火咧更加咧係光芒萬丈啦。一個乙亥大運啦，咁依然咧都係天干引星透干啦，木火通明啦。咁啊亥亥就連支就自刑啦，亦都係自害相沖。咁所以喺呢一個大運裏面咧，去到一個外地生活啦，而且喺佢嘅生活上面亦都有相當大嘅變動啊。咁再嚟咧就去到呢一個甲戌大運啦。咁天干有甲木咧，就當然係好啦。但係咧，其實日主咧已經係喺呢個戌土裏面入墓，所以咧其實佢入到呢個戌字小限咧，倪先生嗰個健康咧就開始都會慢慢會跌咗落嚟啦。05年咧呢個乙酉年咧亦都係封筆，佢已經係開始係入咗呢啲土金嘅流年啦。咁金又生水咧，其實咧就對於佢嚟講咧就唔係一件好事啦。癸酉大運咧，咁亦都係倪匡先生最後一個大運啦。咁金生水嘅時候咧，咁呢個水嘅力量大咗咧，對於倪匡先生咧就不利。咁佢亦都係咧係更加入到呢一個亥子丑嘅流年裏面咧，就會係個健康更差啦。因為佢喺19年嘅時候咧都透露咗咧，佢係患咗呢個皮膚癌啊，都係有啲不良於行嘅情況啦。咁我諗佢其實咧個身體上面咧都係各方面都係有問題啦。再去到呢一個壬寅年咧，呢個官煞齊透嘅流年裏面咧，就更加係離開咗我哋啦。咁我哋講倪匡先生嘅八字咧，就嚟到呢度先啦。佢個八字咧，都係令到我哋咧可以參考呢一個
日主合財嘅時候點樣得財啊，同埋幾時係水火交戰啊，同埋幾時係水火既濟咧，都係有好大嘅參考價值嘅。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大家好。雖然我嘅 channel 咧主要都係講八字啦，同埋塔羅占卜嘅，但係其實我一直都希望咧為自己嘅會員提供更加多唔同嘅內容啦。咁所以喺本年嘅6月26號起咧，我將會上載自己創作嘅一個長篇同人小說《墳夢記》。《墳夢記》咧係以香港著名漫畫《火鳳燎原》為藍本，以原著入面嘅兩個經典角色呂布同埋小曼為主軸。喺火鳳嘅原著入面咧，小曼係貂蟬嘅真身，咁透過佢哋嘅愛情故事咧，去展開一個追尋人生價值、探索命運同埋宿命嘅旅程。第1章到第3章咧，會係喺6月26日以貼文嘅形式公開上載喺 YouTube， 之後咧逢星期4都會喺付費嘅會員專區更新新一章嘅故事嘅。對於愛情同埋命運都有興趣嘅你咧，相信都會鍾意呢個故事嘅。喺留言區同埋描述欄都有貼文嘅連結，喺度非常感謝大家嘅支持。